好，Hello 子珊。Hello Vincent。好啦，我哋販賣研究所咁啊，今日講乜嘢好咧？咁啊就今日販賣，我哋唔販賣嘢啦。今日唔販賣我哋講啲叫人唔好傳承熱買，話，係係啦，叫人唔好叫人唔好販買。賣，叫人唔好買。咁啊講個傳承熱話啦，係嘛？咁啊就講，因為懲教署嗰個禁毒廣告咧，就大家都好二創啦，好開心咁去笑下懲教署啦。其實我啊覺得佢都做得唔係咁差㗎咋，即係我覺得嗰個懲教署嗰個官出嚟講都算係咁啦，即係攬翻自己啲同事先啦，係咪先？明顯係 in-house 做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諗住加隻腳落去咧，就話佢幾多笑佢啦。但係咧，我想借呢個古仔咧，就講下我認為真係成功嘅禁毒 campaign 係應該點樣做嘅。咁咧就我就 list 咗一個叫做冰島模式啊，應該我解釋一下冰島模式嘅。咁啊，作為我哋今日呢集短短嘅分享。咁啊，子珊你有留意係咪？喺台灣有冇留意懲教署？當然有啦，當然有啦，係啊。係，即係佢個模即係用咗而家最興嘅 AI 啦嚇，咁啲 AI 公仔咧就好受落啦。咁而且咧用一個女團表演嘅形式，咁其實成個廣告咧就好大部分有70%嘅 attention 咧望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啲好吸引、令人好中意嘅嘢啊，又找住所有嘢。但係嗰個其實佢係要一個相反啦，叫大家唔好啊，係害人啊咁。咁嗰度嗰個 weighting 咧就失去咗一個 balance。其實係人都會只係集中咗喺前邊啊，毒品就係好美好啊，好靚女啊，呢個反應嗰度。係啦，咁好多網上嘅人，無論係行家定係非廣告行家，都指出呢一點啦。咁其實我嘅諗法好簡單啫，就係你話佢冇效咩，或者佢弄巧反拙咩？其實我想講個結論就係，其實所有嘅禁毒廣告基本上都係好容易弄巧反拙嘅。咁所以唔係淨係得佢，佢冇效或者佢更加令到人想吸毒咧，係基本上全世界大部分禁毒廣告嘅本質嚟嘅。咁我嘅例子好簡單，就係呢個好出名嘅，就係美國咧喺1998年去到2004年咧做咗6年嘅一個全國性廣告。呢個廣告咧係點解咁震撼咧？就係因為美國求其揾咗個官方機構咧做咗一個好認真嘅研究。就係研究究竟做咗6年使咗咁多錢嘅廣告，究竟佢係咪真係有效嘅咧？咁樣咁結果係好有趣。結果咧，佢哋好多媒體都指涉緊呢個講法咧，就叫做 boomerang effect，即係一個回力鏢效果。回力鏢效應。回力鏢即係話咧，佢出咗嚟呢個廣告之後咧，不單冇令到啲人食少咗毒品，反過來令到呢件事個使用率增加咗。個吸毒情況嚴重咗，咁即係好似而家香港成日啲人笑懲教署咁，就話你弄巧反拙咁啊！咁所以我睇完之後咧，我覺得好笑。其實你擺明就成日都弄巧反拙㗎啦，你即係大家只係可能即係比較少睇啲咁嘅 study 啫。咁你咪係咁笑佢，話佢好渣咯咁樣。但其實只要你做禁毒廣告，佢 by default 就好容易弄巧反拙㗎啦。咁好啦，點解咧嚇？呢個就值得解啦。其實咧，呢個做咗一個好thorough 嘅研究出嚟，點解呢啲咁嘅投放資源，無論佢做得好正經，做得好都定係好似今次懲教署咁，你話做到少少疏漏，都會弄巧反拙嘅理由就兩樣嘢。第一樣咧就係因為啲後生仔有個心理抵抗，即係覺得你又説教啦嚇，啲後生仔就係叛逆啊嘛，嗰個 moment 就係你越叫我唔好，我就越要咁嚇，咁呢個叛逆心態。第二個更加重要就叫 social norms。喺美國個研究咧，指出好多禁毒廣告咧，佢都會展示一啲年輕人吸毒個禍害，咁就會一定要畫面㗎嘛，一群人咁樣，係一群人。係啦，個畫面就係佢吸緊㗎嘛。咁變咗嗰個年輕人就會覺得吓，乜呢樣嘢咁 common 嘅咩？即係呢個就係所謂嘅 social norms。即係當你以為呢件事係唔好啊唔好啊，原來其實你不停賣廣告話俾我聽，原來身邊有好多人食緊嘅咁樣。咁呢個就係令到呢樣嘢 normalize 咗，即係嗰個高風險嘅 normalize 咗。咁就會反過來產生一個即係頭先講個回力鏢嘅效果添咁樣。咁就所以咧，如果你問我，覺得我自己個人睇啊，同懲教署嗰個 AI 廣告 versus 郭富城呢個廣告咧，你話渣或者差咧，我覺得郭富城呢個廣告差啲嘅。差啲係啊，聽我講㗎嘛。聽我講咪就係頭先個 point 就係話喂，我就係反叛，你仲叫我聽我講，仲要嗰個大人60幾歲，係咪60幾歲啊？郭富城60幾歲，攞隻手指篤住叫我聽我。綠油杯。
咪咯，做乜要聽你講啫？你都冇理由啦。呢越即係好簡單，後生仔，你越叫我聽我講，我就越要走啊嘛，越要唔聽你講啊嘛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啲人成日笑嗰幾個，其實擺明就係懲教處可能入邊有啲後生仔就係話喂試下用 AI 啊咁樣，然後喂試下咯咁樣。其實幾有熱血噶嘛，即係用 AI 嚟做啲廣告宣傳模式咁樣，一火熱血係咪？即係人哋我諗佢都唔係多 budget 嘅係嘛？即係相對你話搞咗個郭富城咁樣就肯定係大規模啲。即係如果你要論差要論鬧啊，不如鬧呢個廣告好鬧嗰個啦係嘛？即係對於嗰個嗰啲我相信後生仔啦做出嚟嘅。咪就係因為冇吸引力，冇人覺得會睇好耐咁樣，所以咪冇人討論咯。但係嗰真係直情哇耳目一新啊！係啊係，實際上都有人鬧郭富城，就冇嗰個咁金，因為嗰個就個個都覺得自己識啊，我又要二創佢，又要串佢，即係大家覺得串佢為榮啊嘛，咁啊大家喺度串佢。但係你話衰就係其實郭富城呢個廣告仲衰過嗰個啦，亦坦白講。好啦，咁咧就咁其實我哋不斷話郭富城你話咁差，咁點解差咧？咁我哋就可以攞到一個好認真嘅分析同研究咧，去指涉點解佢有問題。其實近年咧就多咗一啲腦神經科學嘅一啲研究。其實咧呢個叫 fMRI， 其實阿芷珊你都試過做 fMRI 嗰啲啦，係咪？係 MRI 就係全身傳入去磁力共振，係冇錯啦，磁力共振。咁其實 fMRI 咧就專係去 scan 你個腦啊。嚇，咁呢個咧 fMRI 咧係近代最嚴謹嘅科學，去研究人真正個決定或者人真正個腦點諗。因為傳統咧，芷珊你都做過 marketing 啦，我哋近時做 marketing 咧，我哋好多時做一個 market research 咧，就係你會問卷去問佢，或者你現場做一個 focus group 去問佢。譬如話，喂，我搞緊南華有個 event 有個活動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或者你想唔想去啊？咁佢咧就係自己 claim 嘅啫，即係話我想或者你覺得呢個活動好唔好玩？你話好玩，你講嘅啫。咁人係虛偽噶嘛，好多時你口不對心噶嘛。咁所以 fMRI 咧就係即係喺人類歷史裏邊第一次好認真咁去照你個腦。咁所以咧，平時你啲 MRI 咧，你就 check 下你個心臟啊，check 下你個肺咧，你就係即係好似一個scanning 嘅啫嘛。透視係啦，透視咁啊，睇下你個腦有冇事或者個肺有冇事。咁但係呢個就唔係，呢個 fMRI 咧就係針對去了解你個腦嘅真正想法嘅，佢唔係病嘅測試嚟嘅。咁換句話講，佢點樣 test 嘅咧？佢係用 fMRI 去睇下個腦究竟邊個血液去到嗰個地方個區域會活躍啊。換句話講，譬如話我開心嘅，佢即係啲科學家研究咗，譬如人開心咧，某個腦嘅區域會活躍；人如果會反抗情緒嘅，某個區域會活躍。咁咧佢就透過咧新咗個人入去咧，其實佢入邊睇緊有啲嘢嘅，有個電視機俾你睇下啲嘢嘅。咁佢睇嗰陣時咧，佢會真正知道佢個腦睇完嗰個畫面同影像之後咧，佢邊個腦嘅區域會活躍，其實係咁嘅事嚟嘅。咁變咗咧就冇得吹水啦，冇得假啦，冇得口不對心啦。咁咧佢就將呢個 fMRI 咧，其實近代喺營銷上成日都用嘅，即係但係因為好少用得咁多，因為貴啊嘛。你唔同focus group 咁問你幾句，你就答啦咁樣。佢每個人新入去㗎，一個人新嘅人入去咁個機嘅整㗎，你幾多錢啊？除咗部機值錢。佢背後嘅分析都係需要錢，因為我曾經從一個香港嗰啲腦神經科嘅醫生傾過，我想喺香港做呢樣嘢㗎本嚟，後尾發覺個成本太高嘅，因為亦都要需要一啲人去 study，咁啲學術嘅人寧願 study 啲醫療相關嘅嘢，就唔肯做呢啲廣告相關嘅嘢，所以嗰陣時我都冇做到。咁啊，但係就個古仔係點咧？咁佢哋就研究呢個禁毒廣告 work 唔 work？佢哋發覺咧。播禁毒廣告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個大腦唔係被說服嘅，反而咧你反駁你嗰個區域不停好活躍，好活躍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叫個人睇完個禁毒廣告咧，佢就不停講係咪咁㗎？你講到啲人咁核突，變咗4個麻甩佬咁樣，我側邊嗰個吸完毒仲係好靚女啊！即係佢會反正你吹大咗啊！咁呢個就係 fMRI。得出嚟個結論，而更加重要一樣嘢，點解我憑呢樣嘢，我覺得fMRI study 咧，嗰4個女仔 AI 係好過郭富城咧，因為咧大部分嘅吸毒者咧，其實佢都係一種叫 HSS High Sensation Seeker，即係本身佢都係一個
要好強先令到佢感到興奮嘅人嘅刺激啊，即係佢一定要好強嘅刺激好先得。強刺激係係啊，因為如果唔係佢慣咗要 high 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啲 high 即係 high sensational seeker 啦，慣咗咁樣嘅人咧，你俾個廣告佢，如果佢好平淡，就咁一個明星一個 still shot 咁咧，其實佢會覺得冇嘢嘅，冇感覺嘅。反而你有4個 AI 女仔，然後有個好大嘅反差，其實對於 HSS 嘅人嚟講咧，其實佢先會容易即係有感覺嘅。所以憑 fMRI 嘅 study 出嚟咧，其實即係以2個廣告困咧，其實真係頭先講 AI 個廣告係優勝啲嘅。但係無論如何都好，佢都係冇效嘅。冇效就因為正如剛才所講，佢係 trigger 咗佢反駁個機制，trigger 咗佢個反駁隊嚇，就唔係 trigger 緊佢說服嗰部分。咁亦都即係trigger 到反駁嗰個，即係好受刺激啊！佢嘅印象亦都深刻咗咯，即係佢會深刻咗，唔被說服嗰部分啊。係啊，冇錯啦，冇錯。所以呢個就係頭先講點解傳統嘅禁毒廣告基本上大部分都唔 work，就係因為呢個好核心嘅潛意識心理嘅原因，包括頭先個反叛心理啦。包括 fMRI 所講嘅呢個分析，所以唔係話睇個廣告就笑下佢 execution 低能啊！我見好多人就寫話你知唔知咩叫做5秒法則啊？你開頭得嗰5秒講唔到件事又講唔到，因為好多人都即係出嚟見到專家咁去笑佢噶嘛。但係真正禁毒廣告唔 work，其實有個咁樣核心生層有個基本嘅基本就好難會成功嘅。係啊，咁因為實際上就係有呢個狀態咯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個主題就係話，咁如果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咁啊，本身覺得點樣先得咧？咁啊，咁就我咧就 bring up 一個喺過去嗰20-30年，即係叫做證明咗 work 嘅一個 model，就叫冰島嘅一個模式。其實佢個 campaign 咧就叫做 Planet Youth。咁就解釋少少呢個冰島模式嚇。其實呢個冰島模式咧就係喺90幾年嗰陣時咧，曾幾何時當地喺冰島嘅禁毒同食煙嗰個比例都好高嘅。咁所以呢個冰島模式 Planet Youth 咧並唔係淨係針對毒品嘅，佢針對埋食煙同埋飲酒同埋吸毒嘅，即係所謂嘅後生仔take呢啲咁嘅壞習慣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咁好啦，咁佢點樣處理咧？咁其實就係冰島咧就認知到一件事。即係所有廣告費都係嘥錢嘅，所有禁毒廣告都係嘥氣嘅，所以咧人間清醒啊，係啊，佢人間清醒，佢真正嘅清醒，佢就唔係走去串下佢低能嚇，佢直情覺得呢件事係廢嘅。咁咧就所以咧佢就轉咗一個 intervention 嘅干預模式，就係話不如咧我將嗰筆錢變成一啲好似醫療券咁樣。佢咧就叫做啲課外活動嘅輔助券，喺冰島佢淨叫 leisure card 一張卡。呢張卡咧就好似醫療券咁咧，就係話俾你家長同小朋友發辦，你可以去報一個運動嚟玩一個藝術運動，whatever 嘅創作嘅嘢玩，你總之要玩啊！呢啲課外活動嘅錢咧 claim 政府由政府埋單，咁咧就好似即係學券醫療券嘅做法。咁就希望透過你，譬如做運動，佢有腦內啡，或者你創作，你有多巴胺呢樣嘢咧，去令到你感到 high 同滿足。咁另外咧，就當然咧，佢亦都有啲比較 radical 啲嘅，佢就做咗個類似宵禁咁嘅措施嘅。如果你年紀好細嘅青年人咧，夜晚係盡量唔俾你出街嘅。咁當然咧，呢件事就唔係淨係禁你出街咁簡單，而係佢都會同個家長夾咧，就係話希望喺嗰段時間你陪佢多啲。即係譬如話夜晚10點打後啊，12點深夜啊，你就唔好俾佢出去啦，你陪佢多啲啦。咁令到佢減少接觸到俾人哋 sell 毒品嘅機會。咁呢個就係冰島相信就係話，去到最後令到人改變咧，係改變佢個環境，即係改變佢嘅生活環境，以進而令到佢唔需要毒品或者佢減少接觸到毒品。咁呢就叫冰島模式。咁呢個咧係非常有效嘅。1998年即係由當時 study 呢件事至今咧，其實佢哋嗰個酗酒啊、吸煙啊、大麻使用率都跌到單位數。咁呢個當然啦，你話哇 Vincent 你講呢個成20年前嘅，仲 work 唔 work 啊？咁我正想講咧，到今日呢個冰島模式 Planet Youth 仲做緊，而咧佢已經轉化到咧就叫做 Identity Prevention Model， 佢呢個變咗個輸出嘅模型。輸出到去加拿大啊，輸出到去立陶宛啊，輸出到去一啲其他歐洲國家啊，因為佢證明 work 噶。
咁而呢樣嘢唔係淨係冰島行緊，而係基本上好多歐洲國家都開始試行。咁你諗翻轉頭，子珊其實就係啲錢唔好冤枉使啊！即係你橫掂你請一個明星，你揾個郭富城搞個 event，我諗佢點都收少少啩，係嘛？咁嗰啲錢不如少少啦，API 就唔會少嘅。係啊，咁可能佢當善事做啲啩，我都唔知佢同小美收幾多啊。咁但係實際上你即係不如筆錢俾啲年青人好過啦。因為我睇過冰島模式咧，嗰個輔助券都唔少錢㗎，好似有成300到500歐喎。哇！即差係幾千蚊啦，我哋即係10倍到啦，8倍啦，8倍咁樣講先。係啊，都幾千銀㗎。咁你幾開心啊嘛？咁你譬如有陣時你想玩啲平時你唔冇錢玩，或者你可能唔想使錢玩嘅嘢，咁政府埋張單喎，係嘛？咁我覺得呢啲真係真正，我又覺得係一個有效改變行為嘅嘢，而唔係就咁俾個 AI 廣告咯咁樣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我想 introduce 或者令到而家嘅討論唔好淨係笑佢二創嘅一個角度。都笑㗎啦，幫唔到，都係笑㗎啦，都係笑嘅。咁因為實在係除咗嗱，即係笑嘅所有嘅 points 啊嚇，你理解到佢一個廣告啦，啲廣告有幾難啦，幾容易。回力標唔中負區之外咧，其實亦都證明真係而家嘅人已經好習慣 AI，係啊，即係好習慣啊！即係好似一個我知你玩緊乜，咁呢個都係一個話題嚟喎。即係你用郭富城就冇咁踩啦，原因就係郭富城咧，你都唔去諗第二下啦。咁你呢一個咧就仲我睇下草草同小游有咩分別先，睇多次又睇多次咁。即係呢個係的確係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幾好笑嘅。即係同埋你話懲教署去用一個內部嘅自己創作嚟，我冇嘥晒到政府錢㗎。佢嘅意思啦，去做一個廣告，其實呢樣嘢都幾特別嘅。即係其實唔係懲教署嘅廣告，懲教署要帶出嚟俾大家嘅信息咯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你話我又咁講，以事論事啊。即係我係幾欣賞懲教署嗰個男人嗰個主任出嚟講嗰樣嘢喎，即係佢唔會真係一味指控自己同事點衰，即係我諗佢都其實坦白講啊，政府做錯有乜咁大不了啫？全世界政府做錯嘢啦，你做完錯之後你嘅反應啫嘛。你以往政府黑人憎就係你做錯嘢之後，你仲好似唔死唔認錯啊，仲要同你駁過啊，係呢啲黑人憎啫嘛。錯就係人都有㗎啦，係咪先？同埋佢識攬翻自己員工喎，我覺得呢啲都有翻啲氣魄啊，係咪先？即係我錯咪錯，sorry 咯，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即係做錯笑下咪算咯，有乜咁大不了啫？我成日覺得香港而家都係咁啊，乜嘢事咧一做錯少少咧，就好似講到好大件事咁啊！即係可能我講呢段有啲人唔中意，我 even 覺得嗰陣時嗰個粗口校長都冇嘢啊，即係嗰個校長講得好嘅。係喺新加坡係嘛？有個校長咪去咗外國去新加坡保安，咁然後就上綱上線到好大件事，又話咪以身作則，又成咁樣，即係開拖鬧個人啫嘛，即係，所以我覺得問題當然唔係話佢啱啊，即係唔係話個校長啱，但係問題係嗰個 consequence 係咪要咁大咧？嗰個比例係咪要咁大咧？究竟我哋個社會有冇去宣傳嘅一個叫做量啊，原諒個量嘅概念啦，即係你嗰啲錯係人人都錯，係點樣處理錯之後嘅事。如果你識去原諒，識去反省，其實你可以做個好嘅人嘅。而懲教學咩啊？懲教就係學點樣改變啊嘛，錯咗點改啊嘛。所以最重要嘅並唔係佢做錯，最重要就係佢做錯呢個廣告之後佢點樣反應。如果唔係就唔係懲教，我覺得呢個先係重點啊嘛。不過 anyway 啲人就變晒去串佢啦，係嘛？即係咁串咯，即係搞下笑，有個社會咁悶係嘛？係咯，搞下笑啫，其實幾好笑嘅，其實真係呢單嘢。幾好笑嘅，紅咗啦呢個。係咯，佢創咗出嚟之後就真係係啊，繼任何人之後，大家嘅係啊，任何人繼任何人之後，另一高峰創作。OK， 不過 Annie 咁講，如果你話喂，咁我哋講咗成集都係講緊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咁你知啦，有陣時政府做啲禁毒廣告咧，都係
為咗做啲嘢出嚟㗎嘛，係嘛？喂，你政府淨係做冰島模式，咁啊就咁將佢變咗醫療券咁樣個輔助券，咁你硬係好似冇乜宣傳，係咪唔得啊？咁樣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即係啲人問，喂，究竟如果真係要做禁毒嘅廣告喺宣傳上，係咪真係冇辦法做咧？係咪做得都係回馬槍，會有反效果咧？其實就唔係。我正想講呢一個咧，我睇過去歷史上邊一個我認為最成功嘅一個，所以叫做宣傳呢啲壞習慣唔好做嘅廣告咧，其實就係美國一個叫 Truth Campaign。所以我想喺最後咧，我分享下 Truth Campaign。咁因為呢個咧，佢就唔係禁毒，係禁煙嘅。但係咧，我先俾你睇下條片先，子生。可能唔知你哋大家有冇睇過，因為都相當一定歷史啦嚇。俾你睇下條片。哇！ You know what? We're gonna leave this here for you, so you can see what 1,200 people actually look like. Keep on them up, guys. 係咪幾好啊，子生？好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呢個廣告咧，係好多年前㗎啦，好多年前。就係話每一日嘅死亡人數係1200人，就係吸煙。如果即因吸煙，2成。其實佢最特別係咩咧？一開始個廣告好清楚，就係一個煙草公司嘅門口。成個廣告第一鏡就係咁啊，Outside Tobacco Company。咁就係講俾一班人咧去抗議呢啲煙草公司，就將1200個嗰啲死屍嘅包就鋪晒喺個煙草公司旁邊。佢有好多版本嘅，有個版本咧就唔係停屍咁樣嘅，有個版本咧就係啲人企晒喺度，突然間1秒鐘啪一聲，全部冧低晒，全部都係針對指涉指控緊個煙草公司。即係咧呢個咧，其實係話喺咁多個禁煙廣告裏邊，呢個係最震撼，亦都最有效，因為個矛頭指向煙草商。佢好聰明嘅，佢唔係揾出敵人。就係話，因為年青人抗逆心態、反叛心態。如果你係建制，你係個政府，你係個家長式嘅人，去叫你唔好聽我講，啲人就會反叛個家長、反叛個政府。因為你建制叫我咁做，我就唔敢做啊嘛。但係如果由頭至尾係個煙草商係個衰人嚟，你就會想反抗嘅煙草商嘛。你將嗰個反抗心態咧係指咗向煙草商，或者係賣毒俾你嘅人。咁呢個模式係聰明嘅。如果真係咧，點都要使啲冤枉錢㗎，點都要使啲錢去做啲宣傳咧。其實個思維應該係咁，唔係由一個人高高在上話俾你聽，千祈唔好吸毒有咩問題，而係話俾你聽賣毒俾你嗰個衰人，我哋一齊要反佢，佢先係罪魁禍首。正如最近 Netflix 嗰套好 hit 嘅鐵拳教育咧，其實佢個節目入邊都講出呢個信息，就係話其實根本都中間嗰啲販毒商係可能啲學生嚟嘅，佢哋賺你錢啊！你食咗吸毒嗰陣時，其實佢買緊名牌，買緊手袋啊！你係即係助養緊佢啊！即係你要令到件事咧，就係你知而家後生仔都係 peer influence 啊嘛，佢信朋友講嘢，你要妖魔化佢嘅朋友，你妖魔化販毒嗰個人。你真正要個宣傳廣告係咁樣做，而唔係一味就話叫你唔好，咁先係最有效。咁所以我覺得，如果真係啲政府即係純粹當討論啊，即係政府點都要使啲錢咧，不如就參考 Truth Campaign。有好多個版本嘅，我播住一個俾你睇嘅啫，個個都咁勁嘅，即係全部都係嗰啲震撼療法，全部都係鬧到啲煙草商死嘅。所以頭先你見到個廣告咧，你見到啲西裝友喺個煙草公司西裝友咧，就望落去就好似俾人哋抗議緊，佢好無奈咧。啲人就中意咧打呢啲咁嘅有錢佬啊嘛，打嗰啲即係你賺我錢衰人嚟嘅，即係呢啲咁嘅打稻草人嘅角度仲好啊，即係轉移視線。
就唔好淨係一味就話喂，我係家長你唔得，食完之後有咩壞處，其實就有頭先嗰啲問題咯。嗯。好啊，哇，好有趣嘅分享啊！即係一個即係城中熱話，一個 AI 廣告，即係呢個2026年特有嘅呢一個情況。一出咗嚟就原來有呢個效果喎。咁啊，Vincent 就同我哋分享咗，如果真係要宣傳禁煙禁毒咁樣，咁就可以有呢啲方法。同埋頭先你俾我睇嗰個廣告啦，其實佢裏面都冇一個人喺度食緊煙嘅，即係其實根本都唔需要講嗰件事嘅主題啊，係啊。係話俾你聽，係啦，係個情況，其實喺個操作裏面係有好多人就喺度賣緊嘢俾你哋，跟結果就好多人會受害，都唔需要去到個主體本身。有個後生仔喎，有個後生仔咪就係喺度鬧爆佢咯，係咪？即係為咗成班人抗議示威咁，然後就示威緊個毒販噶嘛，示威緊毒梟咁嘛。有個後生仔喺度示威緊，去鬧另外嗰個派貨嗰個僆仔係嘛？即係話你衰人嚟嘅，幾有溏心風暴後果㗎。係都係完全唔需要有一個鏡頭係展示緊有人食緊煙咁樣。係咯，係咯。咁所以呢個 Truth Campaign 都好勁嘅。其實我睇過好多版本，但係呢個係最好。其實 Truth Campaign 有好多演變嘅，中間試過咧，都係啲震撼嘅畫面嚟嘅。試過另外一條咧就係影住啲後生跳樓，係真係咁跳落去嘅。佢好中意啲勁嘅畫面嘅，但係唔夠呢個好。呢個最好嘅做好就佢將個矛頭指向煙草商，係呢個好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販賣研究所就研究咗一個好貼近時間嘅一個話題，亦都睇得翻好多好經典嘅做法。係啊，咁啊希望我哋又講下啲貼題嘅嘢，咁啊有時買下嘢，有時就講下當時 hit 嘅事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一集啦。好啊，OK。